嗱，聖經裏邊有一句説話咧，就教我哋唔好行義過分喎。唔好行義過分係點解咧？即係譬如人哋嘅教會，佢做啲乜嘢，佢點樣處理一件事，咁你作為外人，你點樣去説三道四咧？好啦，當你私底下議論下講下啦，或者你喺講道嗰陣時，即係作為一種反面教材去教導啲會友，咁啊唔使開名啦，或者你開名都冇問題啊，但係通常都唔開名啦，咁都算啦。但係你會唔會因為一間教會佢個處事方式係你認為有問題嘅，咁你就係咁喺公開場合，或者你喺個視頻度公開去用粗口大鬧教會咧？你應唔應該係咁咧？如果你咁樣做，我當你係啱啦，我當嗰間教會真係做得唔理想，但係你喺度公開大鬧教會呢個行為係咪啱咧？咁呢個就係洪新傑 Simon 嘅所作所為喎。仲有最可恥就係佢嗰個奴隸，佢個阿 John 呢個奴才，呢個神棍嘅奴才阿 John 啊，佢每次洪新傑鬧乜嘢都好咧，佢都點頭哈腰喎，次次都係附和嘅喎，係啊。包括佢講得啱，講得唔啱，講粗口嘅唔講粗口，佢都係噶。大家聽佢點講咯，點樣鬧教會咯？都唔係乜撚都冇，不過鳩撚市事專責小隊專你老母閪啊！仆街教會，全香港教會都係仆街，除咗我呢間唔係，就咁簡單，係咪啊？教會係仆街啊！基督教教會，全香港教會都係仆街，除咗我呢間唔係，就咁簡單，係咪啊？教會係仆街啊！基督教係咪騙街教會，全香港教會都係仆街，除咗我呢間唔係，就咁簡單。你話全香港教會都係 PK 嚟嘅，除咗你呢間唔係。首先咧，你呢間教會冇人承認嘅。第一，冇人承認；第二，神都唔承認嘅，冇神承認你呢間係教會嚟嘅，更加冇神去承認你係一個基督徒，係一個真基督徒，係一個傳道人，係一個侍奉者，係一個被神揀選去趕鬼嘅人啊！神都冇承認嘅，係你自己話啫，係你自己認為有嘅啫。Simon，全香港教會都係 PK 嚟嘅。你去過全香港教會啦咩？全香港嘅教會有千幾間喎，你去過晒啦咩？如果你未去過晒嘅話，點解你咁武斷去鬧晒全香港教會咧？你話所有人都係罪人，咁啊人眼中都有啲好人嘅喎，啱唔啱啊？你用神最高嘅標準去睇，咁個個人都有罪嘅啦，當然啦。咁你用神嘅標準去睇，間教會都有問題嘅啦。但係神有陣時都會用我哋嘅標準去睇啊嘛，有陣時佢都用人嘅標準去讚賞人噶嘛。佢唔係下下都用絕對標準去睇人噶嘛，同樣睇教會都唔係下下用神嘅絕對標準去睇教會噶嘛。喺人嚟講，有啲教會係好嘅喎，好多都係好嘅喎，只係有部分係差嘅啫喎。其實講真，你洪新傑你係咪認識晒所有教會咧？你係咪去過晒、見識過晒，對佢哋有深入嘅了解？用神嘅名義話佢哋差咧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唔係嘅話，點解你係無差別，好似恐怖分子咁？無差別咁攻擊教會咧，你呢個科唔科學咧？有冇證據咧？然之後仲話所有教會都係 PK 嚟嘅，只有你呢間唔係。邊個承認你呢間教會咧？阿洪新傑 Simon，你係咪臭不要臉咧？你係咪好無恥咧？你係咪好唔知醜咧？唔好話教會啦，連傳道人一個侍奉者喺歸正中喺正統聖經嘅一個標準底下，最少有兩重驗證。第一係從神而嚟嘅呼召，第二係從人而嚟嘅認可啊！即係話，譬如你做一個傳道人嘅話，你話你自己有神呼召都唔夠㗎，你自己妄想唔得啊！咁神喺邊一方面去即係認可呢個人係真係被神呼召嘅咧？其次嘅方式亦都係好重要嘅，就係其他人嘅認可啊！有好多屬靈偉人都係認可呢個人，為佢嘅行為、佢嘅教導、佢嘅言談係真係符合聖經喎。大家都認同佢係耶穌派嚟、係上帝派嚟嘅侍奉者喎，咁先得㗎，係要雙重檢驗嘅。第一，佢自己有神嘅呼召，佢好清楚嘅；第二，人都肯定。教會一樣㗎，你話你有從神而嚟嘅呼召，你話你間係教會，你講啫嘛，又冇人認同。所以洪新傑，你最叻就係鬧教會，而你鬧教會毫無證據嘅，同埋你行義過分啦。就算有教會做唔好，你係咪要喺個視頻度公開咁鬧人哋咧？講粗口。所以大家要認清洪新傑呢個醜惡嘅嘴臉，呢個假基督徒，對佢咧要